你有第二個例子，咁今次美華咧買咗一個560萬嘅單位，想同銀行講，我分25年還，年利率2.5%，就係借樓價70%。咁佢亦都提及咧首期啊，其他費用可能裝修啊、律師費等等咧，全部都搞掂噶啦。咁你唔需要好似上面嗰個例子咁樣咧，再幫佢諗一諗嘅，你直接計個壓力測試咁就 OK。然之後個月入係45,000蚊，可唔可以通過？咁我哋先做第一關。咁我哋第一關要計翻個月供係幾多先啦？而家係25年，搭個2.5%嘅。咁我哋去翻第一版睇翻個格仔先。25年2.5%，44.86，抄過去。月供就係44.86。嗱，呢個數講多一次，就係你借10000蚊底下，佢每個月要還嘅錢。但係你而家唔係借咗10000蚊，睇翻題目，你借咗560萬嘅70%，然之後再除以10000攞翻個倍數，睇一睇你借咗幾多個10000，每一個還44.86，你乘翻去。咁跟住撳機咯。就係17585.12，然之後計埋個 DSR，究竟個月供佔月入幾多 percent？月供除以月入乘100%，跟住撳機。嗱，咁我計到啦，大概咧就係39.08% 嘅，細過50%，亦即係講緊個月供咧係唔超過月入嘅一半，所以第一關咧佢係通過嘅。咁我呢一度就打個 tick 咁樣啦。咁然之後你就諗第二關啦。嗱，第二關點樣做啊？第二關係假設個年利率上升啊。題目冇講嘅話咧，你當3% 咁樣處理，亦即係話而家咧你當係分25年還，但係年利率咧變咗做5.5%。點解啊？2.5加3，OK 就變5.5。用呢一個數去計翻個月供出嚟，睇一睇新嘅月供佔個月入幾多 percent。咁我哋去翻第一版睇格仔，25年搭5.5%，格仔係61.41，抄個數過去，月供係61.41。咁後面都係噶啦，你乘翻個貸款額啦，560萬乘70%，除以10000攞倍數，後面冇變嘅，變嘅只不過係個格仔，跟住撳機，而家會變成月供24000蚊到嘅。咁跟住咧，你再計新嘅 DSR，咁而家佔個月入幾多成啊？你再計多一次，月供除月入45000咯，乘翻100%，跟住撳機，大概會係53.49% 嘅。咁但係呢個時候記住啦，第二關嗰條線咧唔係一半喎，第二關嗰條線咧係60%，細過60%就 OK 啦。咁所以咧，佢第二關而家咧都係通過嘅。咁俾個 tick 佢咯。咁既然兩關都通過，咁點啊？咁咪成個壓力測試都通過咯。咁就能啦。即係銀行咧就會借錢俾佢，咁啊做完。咁啊呢度咧仲有兩樣嘢講一講啦。第一樣就係你有機會計到咧第一關通過，第二關唔通過嘅，咁有機會發生嘅。第二樣嘢就係現實未必咁樣運作噶啦，可能現實咧可能得翻一關嘅，基本上你個月供唔超過月入一半咧，佢都照借俾你，去鼓勵你去買，即係去買樓。有啲咁樣嘅樓宇政策會喺度嘅。咁所以呢一度都係啦，純粹我哋運算上有兩關，但係實際上現實係點樣運作咧？你睇翻間銀行點樣處理。
咁我哋呢一度咧就講完成個第5節㗎啦，咁啊下一條片咧就會講第6節。